Hello， 大家好，而家咧就係香港西九龍站啦。咁啊，最近咧就係香港西九龍站嘅 MTR eStore 咧就搬遷咗，原址就係呢度啦，呢個位置啦。係，咁佢咧就搬遷咗去呢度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睇下呢個新嘅 MTR eStore。咁我哋行啦。我哋經過呢間遇見小麵啦，之後就行呢條走廊，就呢度見到會有好多賣香港嘅唔同嘅手信嘅地方啦，係啦，有好多種，有食嘅，有用嘅，有用嚟留念嘅都有。咁啊，前面咧灰色牆嗰度咧就係新嘅港鐵精品 MTR eStore 嘅店啦。咁呢度就有啲港鐵吉祥物喺度啦，咁啊見呢度上面咧就即係出面咧就有架高鐵動感號嘅模型啦，咁係之前個港鐵重機嗰個活動嘅，咁留喺度啦。呢度就係個新嘅港鐵精品店啦，即係新搬遷過嚟嘅。咁呢度有港鐵重機嗰啲模型啦，同埋兩架大型模型嘅。你見到入面咧就有啲啲好似模擬城市嘅地方啦，然之後呢度有好多嘅模型嘅。好，呢度入去咧就係最近嘅迪士尼20週年嘅東西，然之後入面就有好多嘅貨品賣啦。咁呢個就係百面重機嗰架模型啦，大模型。然之後呢度就有個打卡嘅櫃啦，就係一架M Train 入面嘅樣啊。咁入面有個路線圖啦。咁呢個係東鐵過海之後嘅，即係而家都有嘅路線圖。我唔知大家覺得係咪有啲暗暗地啊？你見呢度嗰個會展站開通咗嘅。咁呢度有個仿真嘅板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嗰邊就係結帳嘅位置。咁呢度其實可以穿過去嘅。呢度就更多嗰啲港鐵精品啦。呢度前面就係啱先講嗰啲模型嗰啲位置啦。睇下。咁呢啲模型咧，之後我都會拍片介紹一下噶啦。好啦，所以今日嚟睇呢個新嘅港鐵精品店咧，就到此完畢啦。期待下一集與你再會，拜拜。咁而家補影翻啱先，唔小心影咗個車尾啦。咁而家影翻個車頭啦，門頭嗰架車嘅。嗱，拜拜。